見到你行得好步，行路行路都 bro 行得你知唔知咧？其實我係行路 KOL，有一排我覺得我係，因為我 IG 拍好多行路嘅片啊嘛。其實一直咧，我點解會揀行路呢個片咧？因為拍片本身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即係喺 IG 啱啱開始出 Reels 嘅時候，講咗3年前啦。我諗緊我拍咩片係日日都會做嘅嘢，而係 effort 係最低嘅。跟住我就發現係行路咯。咁即係要有啲 movement 咧，唔可以咁坐喺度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就拍咗一系列都係喺啲好靚嘅地方行路嘅片。所以我俾我啲 friend 笑我係行路 KOL。所以啱啱做嗰啲嘢咧，我練咗好耐嘅。呢個係掛出嚟。即係你會咁樣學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半山一日遊正完成啦，完成，咪又有得食有得玩啦，有得食有得玩有得睇，仲有咁多古靈精怪嘅植物睇添。嗱，下次你嚟到呢一區咧，自己揾食啦嚇。係。